温 B B 花名叫拿 B， 拿 B 係啦 ，YouTube B B， 拿 B 未有名住嘅拿 B， 拿 B 認真啲個樣係啦先。拿 B， 哎呀，你睇佢肚餓啦，係咪肚餓啊？拿 B， 哎呀笑啦，拿 B， 拿 B， 我嗌緊啦，拿 B， 因為我係叫拿媽，佢叫拿巴，咪叫拿 B 咯。佢叫嗰啲花名啊，拿㗎。咦，你係西班牙人嚟嘅你哋？係啦，拿。馬來西亞人係叫拿督嗰啲，係拿到啊，個拿。喺肚入邊我已經叫拿 B 拿 B 嘅啦。拿 B， 拿 B 俾公公睇下。唔好包佢隻手啊，女女，有得去嘅。食奶就唔使包啦。阿女好驚，唔使啊！你醫院度姑娘都話食奶唔使包㗎啦。手巾嚟。唔好包啦。你太暖咧，佢瞓着啊。同同埋你咁呢個脂肪咁多，唔會凍親嘅。哎呀係咯，人哋冇脂肪就驚凍咁有親。用個沙巾，阿女喺個床嗰度攞個沙巾。呢之後唔係嘅呢個。好，好，拿 B， 食奶拿 B 啦，啊奶奶，見嘅女。拿 B 啊，拿 B 樣樣。你放咗啲奶落個嘴先，邊個啊？唔好俾佢一吸到氣，咁樣先俾佢係啦，啄下佢少少。係喎。如果唔係佢咪第一啖咪即刻食咗氣咯。好啦，係喎。好啦，而家影埋個大表哥。打聲招呼。哇！食奶大支奶啊！係咯，好大支奶啊！眼仔碌碌啊，睄下睄下。嗱 B B 啊，食奶。哇！一對腳幾好肉地，整下對腳先。哇！對腳唔係人咁品喎，好粗喎。我哋叫佢醜怪仔。醜樣啊！係啊，醜怪仔。係嗱啊。，呢個咧，呢個準備食奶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呢個1個月啦，睇下，影下1個月啦。呢個坐低啦，媽咪坐低啦。係咧，坐低。邊啊？係啦，2個拼埋啦。嗱，哇！呢個畫面幾珍貴，呢呢個畫面幾珍貴。係啊，兩個 B B 啊！真開心啊，2個。老老積積咁樣啊，係啊個個樣都老老積積咁樣。誒，望住望住，哎呀，喊老，你喺我手袋入邊。兩個都好老積。食奶食得好快喎。眼定定啊，睇緊乜嘢啊？食得快㗎。嗯，眼定定啊。定定佢成日都眼定定周圍望㗎啦。你同佢講嘢哎呀，邊個同佢影相啊？啊？軒軒係咪？軒軒仔，軒軒仔。俾啲動作嚟，謙謙，係啊整個黃飛鴻 pose 嚟，嗰啲。而家已經係啦。咁啊？哎，粗口手勢添喎。你睇下。未到，食指同中指之間至係。係咩？係啊，我以為咁樣都係喎，唔唔係。係，喂，換個第二個 pose，換個第二個 pose。佢好中意黃飛鴻咁樣嘅，捽下個鼻咁樣。換個鈎頭，你睇嗱，表弟食緊奶，等我影下表弟食奶先，整個 close up 俾表弟，哇！支奶好巨啊！好興奮啊！係咪90秒啊？好啦，跟住咧，表哥就喺隔離咧擺緊 pose，唔好打鏡頭至得㗎，又上次次次都係咁㗎。係啊，係啊。啊，呢個就係婆婆。第一次兩老表相遇，哎。嗱，呢個係姨媽。係啦。姨媽，呢個係表弟。係啦。仲食緊一支好大嘅奶。嗱，隔離有個叫做姨丈。嗱，媽咪咧就喺度影緊嘅。殘到冇人有喎，真係。全部殘到冇人有呢樣。嗱，我影緊自己。呢個係攝影嗰個人，影咗啦。希望影到啦，我都影唔知影唔影到。食手指啊 ，B B。哎呀，食手指啊，唔好食手指啊。眼仔碌碌做咩？手指。好，似爹哋啊！你個樣嚇，似爹哋。通常都係似爹哋嘅仔。係咪？嗱，你唔好搲啊表弟啊，隻手伸出去咁陰咁啊嚇！哇！佢呢度係咪有個滴水啊？咁犀利嘅？滴水？係啊，好似人哋嗰啲咧，係嘛？係嘛？男仔嗰啲咪有呢度執頭髮嘅？冇留意喎。呢個位係咁嘅，咁早已經睇到啦。有。咩叫滴水我都唔知。即係咧，呢度側邊啲頭髮咧，有啲男仔咪好多嘅，就好似 Taurus 咁樣咯，啲執頭髮咯。做乜咁生猛喺度掗嚟掗去啊？係啊呢個。謙謙啊，謙謙。有少少呆喎你個表情，俾啲生鬼啲嚟睇下，拍緊你㗎唔係佢係而家。咁嘅，有時咁樣咧，要人鬧人玩咯，鬧人抱咯。拍緊你㗎，知道啊。拍緊你㗎而家，嗱，啱個頭先，係啦。喂，你係咪想請奶飲啊？
佢而家唔係完全啊，佢而家呢個婆婆邊個嚟嘅諗緊。望緊呢個三寶啊！佢完全唔理隔離嗰個食緊奶。阿表弟食奶食得好 enjoy，hit 埋對眼啊！攤奶呢個叫做攤奶。係咪？個樣好爽喎！睜開眼啊！睜眼啊！哎呀哎呀好得意喎，好爽喎！姑娘話佢攤奶係咁嘅樣。係咩？即係好 high 喎，好味好味。有啲 B B 隻腳咧好 relax，咁就代表係攤緊奶。啲腳咁樣。隻腳。唔係凍，唔係凍，唔係凍。打乞嗤就有毛嘅，因為姑娘話佢哋啲鼻咧冇鼻毛咧，痕就會好容易打乞嗤啊！唔係凍，唔係凍。凍唔會打乞嗤㗎啦，摸下佢頸頸後邊，頸後邊暖咪即係夠咯，係粒粒地添啊！手凍啊！係啊，手腳係永遠都凍嘅，手腳永遠都凍嘅，手腳永遠都凍。哎呀，借啲被嚟冚。手腳永遠都凍。喂，培養下佢，我唔想佢咁怕凍啊！係啊！哎呀，咬眼瞓啊！咬。好似成日都咁嘅。哎呀，唔得啦，嬲！成日瞓下覺咁樣，自己刮到自己醒咗，跟住就喊啦。即係咁隻手咧不受控制，唔得㗎，唔包唔到佢㗎。係啊，佢自己咧隻手開始識喐咧，控制唔到個 coordination 咧，佢好中意咁樣㗎，咁樣整，跟住咪醒咯，醒完咪喊咯，自己整醒自己。哦，濕晒啊！係咩？瀨尿啊？係咪濕晒啊？係咪瀨尿啊？頭先4點半，哇！而家6點幾可能睇下有冇變色先。哎呀，都瀨咗啦！而家夜晚瀨啊！而家夜晚瀨啊！陰公漏到濕晒啊！咁你可能換得密係啦，我瞓醒咪同佢換咯，3-4個鐘度啦，頂唔順捱唔到，因為而家佢食120ml啊嘛。我諗個奶量多咗，水分多咗。係啊，孭得好舒服，佢好中意啊，佢好中意啊，係啊，好似袋鼠咁樣啊！喂，同埋我發覺咧，咁細個，你除非你打橫嗰種孭咯，係啦，腰骨同埋。係啊，因為如果你咁細冇，我哋1個月就都可以，因為我呢個有個背板咧，同埋我呢個咧佢好中意企啊，佢好中意企啊，佢已經好頂，好中意企咧，所以就腰換啊！佢有個背板係硬硬地嘅呢度。係啊，呢個咯。呢個貴唔貴啊？呢個我日本買港紙都700-800蚊到咯。哦，都貴喎呢個。係都貴。可唔可以試下？試下咯。點樣孭㗎呢個？係啊，你等我停下先。